Hello，我完成咗呢個5日，唔係，sorry，成日搞唔清4日5日嗰啲嚇，4日3夜嘅新加坡之旅啦。呢個旅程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嘅，咁亦都係一個人 plan 咧，亦都係第一次係有呢個安排嘅咁樣。咁咧就嗱，呢條片咧我係唔會剪，亦都唔會重拍噶啦咁樣。咁所以大家見到我如果有啲甩甩咳咳嘅話，就容忍過去啦。有時有啲難過嘅事，容忍一下之後就無端端就過咗㗎啦。OK，好啊，咁啊就想講下事前出發前啦，咁樣咁出發之前呢，其實我就都會有一啲嘅擔心，因為最驚咧就係一個人住啦。咁我都有諗過住唔住 hostel 嘅，咁但係因為我上網 search 過啦，如果住 hostel 又嗰啲人就話會又嘈啦、瞓唔着啦，成日聽到啲聲啦，咁所以我又唔想我旅程係瞓得唔好啊咁樣。咁最後我都係決定咧，即係自己租一個酒店啦咁樣。咁但係咧一諗自己租一間房嘅時候咧，然後我就諗起一啲新聞以前聽過嘅，就以前有個日本嘅新聞啦，就有個日本痴漢就匿埋咗喺人哋嘅床底咁樣。咁啊呢一個新聞咧，其實平時又冇嘢嘅，但係咧喺準備旅程嗰一刻咧就頻頻喺我腦海裏面出現啦。咁所以咧我咧去旅程入房，每一次入房咁咧我都會裝下我嘅床下底有冇人咁樣嘅嚇。如果佢真係喺床下底，其實我一定係安全嘅，一起身佢就會撞到我頭啊咁樣。我已經幻想晒成個情景咁，所以咧見到冇人啦，咁我就會咧去即係閂門就鎖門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嗱呢個第一步咧就保障咗，真係保障咗自己嘅安全。咁所以就算你有陣時有焦慮有擔心，其實有啲嘢係真係可以應付到嘅，我覺得。咁但係如果我想再做得好啲咧，我應該可能會再帶啲咩防狼器啊、噴霧啊咁樣先發你個仔人先咁樣。咁跟住咧就同埋我嗰間房咧，我就揀咗一啲比較即係細啲嘅房，真係一眼見晒嗰啲 structure 非常之簡單嘅一啲房間啦咁樣。咁對於我嚟講咧，即係太多暗角位咧，其實我不嬲都覺得好唔安全嘅，同埋我成日覺得。如果喺嗰間酒店裏面有啲咩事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冇人聽到咯。咁所以最緊要就真係夠簡潔。呢一間房咧係簡潔到咧，我即係撞咗2、3次啲床角啊咁樣。但係我都情願要間細嘅咁樣。我諗呢個旅程裏面咧，即係嗰個瞓得好啊，或者瞓嘅時候覺得安全咧，我覺得係即係好重要啦。即係雖然係有呢個擔心，但係我覺得最後都應付得到啦咁樣。咁就同埋咧，我想講下咧，就係同家庭一齊去同埋自己去嗰個分別喺邊度？譬如當我啲小朋友我一齊旅行嘅時候咧，成日都好驚佢會走失啦。特別你唔係喺香港本土嘅地方咧，就好驚佢會走失嘅。咁所以即係成日都會有好多提醒，就拖住啊，跟住啊，出嚟啦，落車啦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提醒咁樣啦。咁但係即係當你自己去旅行嘅時候咧，就唔需要講咁多嘢。而事實上我都唔係一個咧，真係咁鬼多嘢講嘅人啦。我諗我自己 train up to be 一個比較囉嗦嘅媽媽嘅原因就係因為細個嘅時候，佢哋細個嘅時候我需要咁囉嗦嘛。但係其實我根本就係唔係一個咁囉嗦嘅人，所以當我自己。但係我其實我都唔係囉嗦㗎，澄清啊！我諗我啲小朋友唔會覺得我好長氣啦，少少長氣啦咁樣。但係就即係喺呢個旅程裏面，即係唔需要講嘅嘢，即係少咗好多，但係就好多思想活動喺個腦海裡面啦咁樣。咁我覺得咁樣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機會啦，因為其實。當你好多提醒嘅時候，你其實將嗰個注意力放咗喺其他人身上，而唔係喺個旅行本身啊。咁而喺今次嘅旅行裏面咧，即係多咗好 mindful 咁樣去睇下啲嘢，啲 details 位係點啊？望下原來呢度有個牌咁樣，我都以前有去過機場又唔覺嘅喎咁樣。咁就即係相對係真係比較留意身邊嘅事物多啲咯。咁呢個我覺得係獨自旅行嘅一個分別。咁至於咧，即係同先生去旅行同埋自己去旅行有冇分別咧？因為咧即係其實你知同先生去旅行啦，咁通常我哋都係比較輕散噶嘛，即係我哋即係好逍遙咁攞個袋仔咁樣出街噶啦。咁今次咧我就即係自己咩都自己拎啊，自己孭啊，又拎腳架啦，
又拎水啊，又拎一般人都會拎嘅嘢啦。OK，咁但係咧原來孭足全日都好重啊。而我嗰日咧，其中有一日咧，我就係着住條吊帶嘅裙啦，咁啊就孭住個背囊。咁我咧孭完之後咧，成日翻去咧，成個呢個膊頭肩呢個位，呢個點樣稱呼呢個位嚇？呢兩個位紅晒咯，未試過係咁。跟住呢個提醒就係咧，如果你要孭背囊，千祈唔好着吊帶裙，因為真係會磨損你個膊頭嘅。好彩都冇話咩損，只係紅咗啫。但係第二日咧都有啲唔舒服啊咁樣咯嚇。咁就跟住咧，我想講下咧，自己睇到即係新加坡嘅一啲特色啦咁樣。咁新加坡人咧其實都真係幾勤力嘅，我覺得嚇，即係同埋好 friendly 啦嚇。咁我喺個旅程裏面啦，即係嗰啲司機嚇，咁佢會同我傾偈啦咁樣。咁佢就話其實喺新加坡嗰啲生活壓力都好大㗎咁樣。佢話教育咧都係即係要父母完全承擔晒佢自己嘅教育嘅支出啦咁樣。跟住我就話又同佢講其實我哋香港已經有一啲好多年嘅免費教育啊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我覺得原來即係香港喺呢一部分真係做得好好咯。咁有啲國家都仲係未有一啲即係subsidized嘅教育啊，咁全部都係自己嚟咁樣。咁而同時咧，又見得到咧，其實雖然喺呢一啲咁樣嘅限制裏面咧，但係睇得到咧，佢哋即係新加坡人真係好學習，好重視呢個嘅即係知識啊嚇。咁咧喺其中有一個嘅即係電視嘅片。即係新聞片啊嘛，佢講緊一個問題就係究竟 AI 係咪真係幫到即係啲人去認識一啲事物咧，或者甚至乎係對於考試有冇幫助㗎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其中一個記者啦，咁佢就試下用 AI 去答一啲即係可能嗰啲類似高考嗰啲問題啦嚇。咁跟住咧，原來用 AI 都錯得好勁嘅喎。咁跟住又講咧，原來你用 AI 想揾一啲嘅即係 solution，你都要睇下你原來咧喺 AI 裏面都要 search 埋你個 target audience 係啲咩啊咁樣。即係其實佢就將 AI， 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人好少即係將呢樣嘢討論，即係擺上去嗰個電視度討論，或者我冇睇過啦咁。但係即係我會睇到即係佢哋即係喺呢啲學術上面即係嘅討論。佢話如果就算用 AI 都好，你點樣用得好啲，或者點樣用得精準啲咧？其實佢哋都有呢方面咁嘅探討咁樣。咁同埋咧，佢哋即係睇到譬如佢哋嗰啲主播啊，佢哋嘅主播，我哋香港嘅主播咧係小花嚟㗎嘛，係嘛？即係都係好靚女啊咁啊，眼大大啊，粉厚厚啊嗰啲咁樣。但係佢哋咧嗰啲主播即係唔係特別靚啦，但係你睇到佢哋有一份好 firm 嘅一種嗰種巾幗嘅即係嘅嗰種即係氣場啊，即係嚇。咁我覺得呢個位係睇到，即係其實佢哋重視個價值觀係同香港係真係有少少唔一樣啦咁樣。咁另外咧，我覺得好即係好吸引我嘅咧，就係當地嘅一啲即係印度嘅文化啦。即係其實你都知我哋都。其實喺即係國際裏面都聽到個新聞，就係關於一啲 sexual 嘅嘢，同埋印度嘅人咁樣都有一啲 link up 一啲唔好嘅即係嘅説法論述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去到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我睇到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一個 family 係好鬼多人啦咁樣。跟住我就有問號其實點樣可以養到咁多人嘅咧？喺一個新加坡物價咁高嘅地方咁樣，而亦都反映住其實佢哋係真係有一個能力去揾錢啦，同埋亦都有一個能力咧，去有一個即係勤力啦，去即係營運呢個家庭啦咁樣。咁同埋我見到咧，好多男士都會抱佢哋嘅小朋友㗎嚇。咁似乎好似都同埋都係咧，出遊嘅時候咧，太太都係拎住個袋仔嘅啫咁樣。咁所以睇到其實即係雖然有陣時主流嘅報導就係講緊其實都印度人都係有一啲唔好嘅一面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喺新加坡我見到嘅咧，又似乎係另一個 picture 咯咁樣。咁所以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即係對於我嚟講咧，一個比較新嘅睇法咁樣。咁仲有乜嘢咧？即係咁咧，跟住咧，我又想講下咧，就係
當地嗰啲人咧，其實真係好 friendly 啦。咁咧就其中咧我咧就去即係咗一個 Buskus 嘅一個即係 market 入邊，其中有一間鋪頭就係賣襟章嘅。咁跟住然之後咧，即係我整咗個 passport 同埋整咗兩個 passport 啦，俾我先生啦，同埋俾我女咁樣。嘅套啊 passport 嘅套，好似非法移民啊嘛，整 passport 係嘛，咁跟住，然後咧整咗之後咧，佢就同即係傾偈啦，跟住佢就話叫太太帶我去附近嘅即係Hawker Market，就話俾我知究竟邊樣嘢先係最好食咁樣咯。咁我覺得哇，好 warm 啊件事嚇。咁which is 其實佢哋都有經常嚟香港嘅，譬如香一年有嚟2次嘅鴨寮街去買釣魚嘅用品咁樣。咁所以我估佢對香港人嘅即係一啲特質啊，都有少少認識啦。咁所以可能大家都溝通得比較好。而佢哋真係好 nice 嘅事情，帶咗我去街市，你食呢間啦，又喺度解釋啦，又食呢間啦，又喺度介紹啦咁樣。咁係一個都好 nice 嘅經驗嚟嘅咁樣。咁by the way咧，我都好想講，可能我都有啲似即係新加坡人啦，因為我都黑黑地啊。咁跟住然之後咧，竟然有幾個人咧係同我問路啦。咁我只係話俾佢知係 first time visitor 咁樣。咁我可能我唔係因為咁樣，所以佢對我有特別有親切感咧？唔知啊咁樣。不過 anyway 就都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經驗咁樣。咁好慶幸自己有呢個機會去呢個 trip 啦咁樣。對於我嚟講，即係我都覺得自己喺個過程裏面都會有好唔同嘅反思，譬如話可能以往嗰啲嘢就先生搞啦咁樣，咁自己去嘅時候就跟住去啦咁樣，咁我都 enjoy 嘅嚇。咁但係我能夠自己揾路逐步行近嗰個目的地啊，嗰種感覺咧係好開心啦，就算辛苦啲都唔怕㗎咁樣。咁我都因為都即係養尊處優咗咁多年啦，始終即係我諗即係以往我都覺得自己中意探險或者係中意周圍去嘅，但係因為可能有湊住小朋友啊，咁然後都忘記咗自己係有呢啲部分，但係其實一直都應該係有㗎咁樣去探索嗰啲部分。咁今次就一個人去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睇翻自己呢方面嘅能力，我真係揾到嘅喎啲路係咪啊？而且都係好順利咁揾到嘅喎，可能中間有啲嘢係解決。即係需要解決，又解決到喎。但係即係當老公喺度嘅時候，就會好容易就交俾佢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另外一種幸福啦。咁我相信我都會好容易繼續交俾佢。但係 which is 我係其實事實上亦都係 recognize 到，其實我自己都係有嗰個能力去應付到咯，唔需要太驚。亦都講真，去新加坡又唔係有啲咩挑戰，因為我都係揀新加坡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最安全嘅地方嘛。咁所以其實你話去嘅擔心唔多嘅，華人係咪真係有咧？有嘅，不過我冇見到啦，暫時喺嗰度或者冇機會見識到啦，係嘛？咁亦都係 touch wood 係好事嚟㗎嚇。咁令到我都覺得自己可以好 secure 咁喺呢個城市裏面去探索。咁我好中意呢個旅程，所以我將佢錄低。如果你有耐性睇到最後嘅話咧，都非常之欣賞你啦，都唔容易啊，係嘛？無端聽聽一個唔剪片嘅人講10幾分鐘，咁希望你會覺得即係唔會太悶啦。咁最後俾啲勉勵啦。咁有陣時我哋嘅恐懼會阻攔咗自己去做一啲決定，但係當做咗嘅時候，而你考慮咗其實有啲咩危險會發生，而你諗到一啲方法應對嘅時候，咁其實我覺得就可以俾自己有呢個嘗試啦。我覺得都係一個難得，而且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經驗。唔知之後會唔會有啊？不過我都好希望會繼續，可能每1-2年可以去一次呢啲咁樣嘅 trip 咁樣。咁係咯。咁祝大家今次嘅片完啦，去到15分鐘啦，太長啦，拜拜。